實多國語言嚟講，依家開始都係一個趨勢啦。咁其實香港小朋友都講緊一個國際個經濟體系入邊啦。咁其實佢班上面都有啲同學係日本籍啦，或者班上面都有啲同學係其他外籍嘅同學仔。咁其實語言嚟講，對小朋友依家咁嘅年紀都係可以一種嘅啟發，一個智能，咁對第時嘅學習都有個幫助。好現實嘅呢個社會就係學多種語言傍身，其實將來對大個咗都會有一個一定嘅幫助。呢個係一個即係趨勢嚟。媽咪，跟住我點乜嘢啊？跟住你點呢個？其實一個家長其實都同家姐玩。咁其實我會覺得啦，香港父母其實喺一個扮演嘅角色咧都幾矛盾嘅，因為其實喺香港地嚟講，你要留俾小朋友最大嘅資產應該係 knowledge 係一個最大嘅資產係小朋友學完之後係佢唔會遺失嘅。咁就唔會係冇嘅，即係可以上半佢一生係最安全嘅。咁我係認為係最大嘅資產可以留翻俾小朋友係知識咯。咁知識嘅一部分都包括將來對佢嗰個嘅競爭力，增強佢競爭力。咁喺呢一個叫兩民參與嘅環境之下，咁如果我個小朋友會多一兩種語言，依家呢段時間係啟發咗佢嗰個嘅興趣先。咁將來佢對語言有興趣嘅話，咁其實將來都對佢一個係好大嘅資產咯。香蕉。其實呢一套教材我啱啱都買咗冇耐啦，咁但係發覺我覺得最大嗰個特色咧，或者我最感興趣嘅，其實都係佢入邊有好多好互動嘅元素，包括poster 啦。佢啲 poster 嚟講，你見到依家佢哋都玩到好開心，就係因為佢有個情景嘅學習。咁情景學習對小朋友嚟講係唔會悶嘅，或者唔會枯燥，唔單止話我哋成日好似大家塞啲嘢俾佢咁樣，佢所以而家都玩得好開心。咁同埋有啲poster 都有個情景學習啦。咁另外佢都仲會有個叫reader。咁佢 reader 我自己本身都覺得都幾有心思嘅呢本 readers， 因為呢個 readers 嚟講就入邊係講啲 kids talk。咁咩為之 kids talk 咧？咁好得意嘅。我有時我都會同中間嗰個大女講啦，即係有時夜晚都會講一個晚安故事咁。其實都增加咗我哋多咗親子嗰個嘅溝通啦。咁同埋有啲問題都會問我。例如話佢都會同我分享本書其實今日佢做咗啲咩啊？咁本書入邊有啲悄話，即係我哋講就係由小朋友嘅心聲嘅佢心底話。咁好多時如果真係一本圖書係表達唔到嘅，咁我覺得佢個編排都即係幾有心思咯。呢個係幾特別嘅。而家生日蛋糕，不過呢，我要點乜嘢啊？你要點啊？你想點乜嘢啊？我哋喺呢個 party 入邊咧，我哋有生日蛋糕啦，點咗生日蛋糕先好唔好啊？點咗啦！點咗你跟住讀啦，好唔好啊？你讀啊 Henry，咁先點咗先好唔好？好啦。係啊，咁跟住 cake 嘅，我哋個普通話係乜嘢啊？蛋糕。哇，好叻喎，蛋糕。我哋先係啦，試日文睇下咩先。Cake。咁讀一次好嘛？Cake。我哋試下讀法文啦。Look at do。哇，好嘢！